Wendy 陪你遊世界又出發啦！今日係我哋喺瑞士嘅第二日，酒店係包早餐嘅，早餐都係煎蛋、火腿、香腸、麥片、麵包，仲有芝士，都係呢啲噶啦。我個人就認為瑞士真係冇乜美食噶。我哋而家搭緊火車由留心去 Interlaken， 你睇下出邊窗外啲風景幾靚。呢個湖就係龍江湖啦。呢個湖係韓劇《愛的迫降》嘅取景場地嚟噶，係咪好靚呢？呢個只係其中一個拍攝場地啫，我哋遲啲仲會去埋去其他嘅拍攝場地噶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要落到湖邊，去到拍攝嗰個場地嘅地點嘅話呢，你要俾5蚊稅啷去影相㗎，即係等於港幣50蚊啊！我真係好鍾意瑞士呢啲山中嘅小木屋啊，每一間都各有特色㗎。瑞士係一個鐵路好發達嘅國家，所以嚟瑞士旅行一定要買佢嘅 Swiss Pass， 你就可以憑住呢個 Swiss Pass，包括晒所有嘅船啦、火車啦、吊車啦、纜車啦，好多都已經包埋㗎啦。大概每人都係2000零蚊港幣啦。你睇下山中間有幾條瀑布啊！嚟瑞士旅行，坐佢哋嘅火車，靜靜咁樣欣賞佢哋嘅湖光山色，就已經係一種享受啦。我哋嘅今日嘅行程就係響 Interlaken 嘅東站搭火車轉去 Lauterbrunnen， 今晚我哋就會住響 Wagens， 呢啲全部都係少女峰地區嘅小鎮嚟嘅。而家就帶大家行下 Lauterbrunnen 呢個小鎮。Lauterbrunnen 係瑞士一個美麗嘅山谷，以其壯觀嘅自然景觀同埋壯麗嘅瀑布而聞名。呢度被高聳嘅山峰環抱，特別係著名嘅少女峰區域，成為咗登山者同埋滑雪愛好者嘅天堂。呢一帶呢，總共係有72條瀑布嘅，呢一條呢係大概有300米，比較大啲嘅一條瀑布。呢條瀑布就叫做 Starbucks。瑞士嘅傳統入邊，牧場嘅農夫會幫呢啲牛隻佩戴牛鈴，目的係防止佢哋走失。但係你諗下，啲牛鈴咁重又咁嘈，其實而家可以用 GPS 可以定位到啲牛響邊啦。所以而家啲愛護動物嘅人士都提倡拎走個牛鈴，免除啲牛隻嘅痛苦。但係啲牧場嘅主人就唔同意咁做喎，因為佢哋話呢個係傳統。如果拎走咗啲牛嘅牛鈴，咁瑞士嗰啲牛鈴紀念品咪冇人買咯？你哋又點睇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而家準備搭纜車上呢個山。呢個係阿爾卑斯山長號，係瑞士嘅傳統樂器，本身係牧人召喚畜生響山區傳遞訊息嘅工具嚟嘅。Manneken 呢度唔算係一個好出名嘅旅遊勝地，所以呢，我哋6月中旬去到都唔係好多人。
呢個係用當地嘅岩石嚟做嘅敲擊樂。呢個係一個小遊戲，不過我哋都唔知點玩。呢度漫山遍野嘅野花都好靚，而且有好多唔同嘅品種。人少少，我就可以玩下我架航拍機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登頂啦！呢度有好多兒童遊樂設施㗎。呢隻大嘅牛牛就係一個瀡滑梯嚟㗎。見啲小朋友玩得咁開心，等我都玩下先。遊覽完 Melican， 我哋就搭返吊車落去Wangan， 我哋今晚就係住喺 Wangan 啦。今日天氣真係麻麻地啦，你睇下，我哋坐呢架吊車，真係好似騰雲駕霧咁啊！坐吊車幾分鐘就落返嚟 Wangan 啦，呢度就係 Wangan 呢個小鎮啦。呢個小鎮好特別㗎。佢係唔可以俾外來車輛入嚟嘅，而佢鎮裏面呢都係只可以用電車嘅啫，所以你見到佢係無污染噶。不過呢個鎮真係好細，得一間超級市場同埋幾間賣 souvenir 嘅鋪頭。我哋見到一間賣 souvenir 嘅鋪頭有一啲自家製嘅雪糕喎，咁我哋就試下啦。無糖，好健康噶，不過好酸啊！呢一間就係我哋將會入住嘅酒店，叫做 Victoria。呢間酒店非常之好啊！我哋喺度住咗3晚，每一晚大概係2000蚊港幣到啦。酒店係我今次旅程住得最滿意嘅一間酒店。佢除咗包早餐之外呢，風景又靚啦，最重要就係佢有好多設施喎，有桑拿啦，有 steam 啦，有泳池啦，仲有一個露天嘅按摩池 Jacuzzi 啊！一路浸住呢個暖水嘅 Jacuzzi， 一路欣賞靚靚嘅風景，仲食住個蘋果，你話幾嘆呢？今日我哋就行完少女峰地區嘅 Wangan 同埋 Lauterbrunnen， 聽日我哋就會經 Grindelwald 呢個小鎮上去少女峰，全歐洲最高嘅山峰。聽日見。
未訂閱嘅朋友記住訂閱啦，剔埋個鐘仔就知道我下一條片幾時出啦。